Hello，大家好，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悠悠，我係少少。係呢間咧要同大家介紹嗰啲新嘅產品啦。呢個啱啱出咗嘅最新款嘅17手機，係橙色到貨啦，有係3隻色，橙色、黑色同白色都有。呢個橙色都係今年最熱嗰個顏色咯。呢個同嗰啲硬件咧都同嗰啲係差唔多嘅，都有呢個影相嗰個硬件都有。我睇一下嗰個屏幕幾樣咧。你睇呢個屏幕都係幾清晰幾快嘅，一樣係國際版嘅，佢用到嗰啲 YouTube 啊、Google Play 啊、TikTok 嗰啲都係有嘅，仲一樣呢個都可以裝晒嗰啲軟件，睇戲啊、睇電視、睇波嗰啲都係有嘅，你過嚟嘅都可以幫你裝晒好嗰啲。仲呢間咧都要俾大家一個福利，就係你買咗呢個最新款嘅手機，佢係送呢個最新款嘅耳機對白對 Pro 3嗰個耳機。最新嘅喎，音質都幾好，都有試過嘅，係仲個續航時間都幾長嘅。你買咗呢個手機都係一樣要送個呢個耳機。之後呢個手機你都係一用埋，你去睇戲啊、睇電影嗰啲都冇問題，同你買嗰啲盒子係一樣啊。你去呢個手機隨時攞到邊度你都可以睇，去旅行啊、當一個備用機啊、打電話啊嗰啲都冇問題嘅。係，同你如果感覺太曬嘅話，你可以投射個電視機咯，都 OK 嘅。無線投射。係啦。呢個係買緊俾大家呢個價錢，628蚊。買一個送一個耳機，最新款嘅耳機。係啊，大家中意嘅可以過嚟試下。仲呢間咧嗰個手機嗰個價錢都優惠咗，仲有呢個福利之外咧，仲有一個係有一個升級咗嘅軟件。之前嗰個軟件咧，佢睇戲啊、電影劇集嗰個都有好多人玩，有冇嗰啲下載電影嘅？呢間就有啦，一個升級咗嘅軟件就可以下載電影啊、劇集啊。你啲人坐飛機啊、搭車嗰啲冇網絡，你都可以睇到嗰啲戲，唔會好無聊。唔使 WiFi 佢都可以直接睇嘅。係啊。你可以 download 落嚟就唔使去要網絡啊先可以睇到。你坐飛機嗰啲都冇問題啦。係啊。好多客都係要揾呢個。係啊，呢間終於揾到啦，呢個 S，所以你過嚟買呢個手機都係送俾大家呢個軟件嘅。接到嚟同大家介紹呢隻最新款 S11，最新款仲係佢都係橋班主嚟嘅 S11。最新款嘅手錶。係最新款嘅手錶，佢有咩功能咧？佢嗰啲心跳啊、血啊，同埋嗰啲運動啊，嗰啲基本嗰啲功能全部都係有嘅。佢就係呢啲全部都有晒。係，仲可以打到電話。打電話睇到信息啊，佢呢度你咁樣畫落嚟，佢有信息呢度都可以睇到嘅。嗱，WhatsApp 睇唔睇到咧？WhatsApp 都睇到。咁好。就係你用咩信息啊？你手機都係睇翻接咪，同埋你接打電話嗰啲都可以。心跳、血壓、血糖呢啲全部都有，同埋運動啊呢啲都冇問題嘅。仲有睡眠嗰啲都可以測。係啦，睡眠嗰啲全部都有。呢個就係而家最新啊，有2隻色，呢隻係46 size 啊，呢隻係49，都係有2隻色。仲呢間最新款嗰個咧，同之前嗰個屏幕都會清晰好多。係啦，清晰好多，同埋都好靚啊，順暢啲。係。同埋都好靚，你呢個 size 都啱啱㗎。係。除非你係男生就可以攞呢個啦，呢個 size 就啱啱好。大啲。係。你咁樣撳住晒，之後你拎出嚟就可以用。係。係啦，直接可以用咗其他嗰啲錶帶，都有好多自己中意啊，都可以自己換㗎。嗱，有冇送一條錶帶俾我咧？有㗎，買一個都係有送一條錶帶啊，可以自己揀嗰啲錶帶。係。你中意錶帶都可以自己揀。係。同埋入邊佢都係無線充電啊，呢啲。直接琴日吸住就可以充到嘅。係，充一個下電都可以用到1至3天差唔多。係啦，你平時去方便啲去打下電話啊、睇下信息啊，嗰啲都冇問題㗎。係，嗰啲功能都係 OK 嘅。你手機放到背囊裏邊，你就唔使攞出嚟聽電話，直接用手錶聽都冇問題嘅。係啦。最新款嘅手錶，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。賣緊幾錢咧？呢款？呢個係呢個價錢嚟嘅，180。平平地。係 S11之後再有送佢一條錶帶俾你嘅。係。大家中意可以過嚟試下。頂級版嘅手錶。好啦，接落嚟同大家介紹呢個按摩神器。呢個係按邊度㗎？按頸係咪？係按頸㗎。呢個好舒服，同埋佢呢個細細一個，都唔會好重。你睇，
輕輕一個。好輕啊呢個。係啦。仲咁細個，你攞出街都好方便。係你攞出街啊，你擺喺你個杯籠啊嗰邊都可以。同之前嗰隻完全唔同，之前嗰隻都差唔多咁大隻，呢隻完全細到一半。同埋咧，佢呢隻係升級咗咩？呢個係同嗰啲人手咁樣按摩咁樣一樣啊！呢個位置，同埋呢個位置都係有百葉嘅。百葉係舒服好多。係你百葉舒服好多，就係你嗰個頸痛啊，邊度痛啊，你咁樣撳一下都好舒服㗎。係。仲上邊可以按到頸，下邊都可以按到下邊呢個地方。係佢呢個係主要升級咗咩？就係呢度位置，就係呢個位置後邊呢個位置佢都可以撳到。之前嗰啲係呢個位置佢撳唔到嘛，佢而家係可以。你而家試下啦，俾你試。呢個同嗰啲手揸差唔多嘅感覺。係同手揸一樣嘅，你睇呢個位置佢係抓到嘅。之前嗰啲係唔可以㗎，之前嗰啲得係咁樣拎上去，但好多下都係要揾到，呢個係真正可以按到嘅，好舒服係咪？幾舒服。係啦，同埋佢都係有3個速度去跳㗎，有百葉，同埋有其他模式，有2個模式嘅，有勁啲啊，你唔中意勁啲，你都可以再換嗰個細粒啲都可以。然後有啲人係唔受力嗰啲嘛，唔受力嗰啲你就可以換其他嗰啲模式，真係好舒服啊！真係好舒服。同埋呢條線咧，佢都可以咁樣行到後邊，我就唔使手拉住。係你唔使手拉住，你可以咁樣多坐嗰度咁樣玩手機啊，都冇問題㗎。可以唔使用手揸，佢方便好多。係啦係啦，真係好舒服啊呢個。同埋呢隻輕好多，唔會好重。係。你出門啊，你去坐飛機啊，同埋坐車啊嗰啲都可以㗎。好啦 ，OK 啦，你攞過嚟啦，唔要還。再按一下，要俾錢。呢個好細個，就呢個佢係咁樣抓㗎，同埋有呢啲紅外線，佢呢個係百葉嚟㗎。係，頭先有少少暖暖。佢係咁樣轉㗎，唔係咁樣唔係一個咁樣模式，佢係咁樣會轉嚟轉去，之後你再撳一下，會快啲同係會快啲同埋硬啲都會㗎。呢個真係同比其他嘅按摩嗰啲差唔多。係啦，你好累啊，你唔想出門啊，你就去用呢個，直接咁樣撳一下都可以。佢唔止可以撳頸咯，佢都可以撳呢啲手啊，你睇咁樣手都可以。我哋係手太細。手啊腿啊嗰啲。腿小腿嗰啲都冇問題，佢邊個地方其實都可以按到㗎，因為佢係咁樣轉落去之後，你睇按一下。按一下佢都會按到嘅，佢呢個真係 OK 嘅，最新款呢隻真係幾舒服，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。係呢隻細個長間色機。呢隻係好平啊，好平，幾錢咧？呢個240蚊。係240蚊。好啦，呢間同大家介紹最新款嗰個鬚刨呢個咧係直接攞出嚟，有個戒住嘅畀你旅行帶住到啱啱好，唔會怕弄到嗰啲刀片。同呢個細個，放到背囊裏邊都啱啱好。依家係咪好輕？好輕，你試下。係啦，同之前嗰啲甘肅啊重嗰啲輕好多。係啊。呢真係完全好輕。同呢個係3個刀片嘅。你嗰啲鬚啊比較長啲、硬啲嘅咧都可以剃到嘅。我老細都有試過，都係講非常之好先去攞俾大家嘅。係啦。呢個仲呢個係磁吸嘅，你攞出嚟直接水洗都冇問題嘅，水洗之後晾乾都 OK 嘅。成個可以掂落水咩？可以啊，都係防水嘅。係。仲呢個咧使用都係撳一下直接打開嗰啲刀片，你睇呢個馬達嗰個聲音都係幾好嘅。係啦。聽到都係感覺剃得好乾淨。仲呢個咧唔止可以剃鬚，仲可以有呢個頭，你直接攞出嚟之後用咗呢個頭就可以剃頭髮，嗰啲長嗰啲頭髮都可以剃到嘅。俾小朋友啊都啱㗎。要唔要試下？要你試我頭。你睇，短啲。你睇都係咁多，我好輕一下都係剃到咁多，唔要剃好多啦。要都係唔捨得佢嘅頭髮。肯定。仲呢個咧，仲有呢個，你如果怕剃到太短嘅，你可以換呢啲唔同嗰個長度，係都有3個 size，你中意邊個長度都可以自己選擇一下。俾小朋友啊，你自己都好方便，唔使出門，唔使出去咁樣俾嗰啲理髮師去埋，你自己都可以咁樣，自己就屋企咁樣，再俾小朋友佢都安全啲，因為佢有呢啲嘛，佢係保護啊，唔係成個呢個嘛。係啊。仲呢個你後邊清洗都有送呢個，佢清洗嗰啲都有。
就一個鬚刨你可以自己在屋裏剃鬚啊、剃頭髮都冇問題，唔需要叫其他人幫你都冇問題。咁呢支沖一次電可以用到幾耐？用到2個月。2個月喎。係啊，2個月你充一下電。係啦，旅行幾多次都帶住佢都冇問題，成日批都可以。係啊，如果你有時候旅行嗰啲時間比較長啲，你就都唔使一直記住要俾佢充電啦。唔使帶呢個啦，係啊，唔使帶叉電線啦，因為佢同埋佢都係 Type-C 插電啊。你手機嗰啲充電器都可以俾佢充啊，都好方便。係，所有線嗰啲都 OK 嘅。係啦，呢個最新款嘅鬚刨。咁呢個幾多錢啊？呢個係150蚊，大家可以過嚟試下，睇一下悠悠嗰個頭髮試下。唔可以。呢間同大家介紹呢款最頂級版嘅吹風機。呢個吹風機咧係嗰個重量同嗰個正版嘅係差唔太多嘅，仲一樣有3C 認證，比較安全啲。同呢個風力都幾大嘅，吹到你個頭髮，如果係同悠悠嗰啲咁長啲嘅，吹得到幾分鐘都可以吹乾淨。我屋企基本都係幾分鐘就搞掂啦，真係。我都係用呢個風筒，因為我自己頭髮太長咧，佢都有些風力唔大。要吹好耐啊。係，呢個風力大啲，幾分鐘就搞掂。仲一樣有帶嗰個負離子，你吹得你頭髮好順嘅，唔會好毛躁嗰啲唔會嘅。仲呢個試俾大家睇下。你睇，真係 OK 啊！你睇，我幾大風都係咁樣吹。因為你想吹順啲咧，你可以加呢個風嘴，之後咁樣吸住，咁樣直接吹落嚟，佢會更加順啲。係，同你個頭髮都可以直接穿到裏邊，都可以吹得好順好快。你睇，都係幾大風，佢直接吹直嘅。你睇呢個風力都係幾大。仲呢個你唔中意咁大風力，你都可以調細啲啊，都冇問題。呢邊係調級嗰個風力嘅，有3個檔。呢邊係調級溫度啊，冷風熱風都 OK。如果你唔使一個撳嗰個溫度嘅，你都可以重撳呢個直接變嗰個冷風都冇問題嘅。真係咪有分別㗎？呢個順咗好多，真係。係啦，即睇，真係睇得出嚟。嗰個負離子係會順好多，呢個就係我冇吹嗰個。係，呢個真係 OK 嘅。吹嗰啲頭髮一定要保護好你個頭髮會好啲咯，係。仲呢個咧都係要送呢個風嘴俾大家嘅，呢個風嘴，仲有呢個支架嘅你佢直接貼到牆邊，掛到身邊，佢廁所嗰啲啊收埋咗會方便啲。仲最主要嘅係有3插，3腳插。係。你空控用嘅佢直接用，唔使用嗰啲轉橫插都 OK 嘅。係，但係有啲人係要攞出要81窩㗎，全部都有181、81啊，係81啊、220啊都有嘅。係。你買嘅時候要記住要講要邊度地方用嘅。係。仲呢個咧都有好多個顏色，5個顏色，呢個係藍金色，同呢個係最經典嗰個顏色玫紅色，仲有白色啊、灰色啊同粉紅色都有，大家中意佢過嚟睇下邊個顏色啱你咯。最頂級版嘅係。呢隻幾多錢啊？呢隻係俾緊大家呢個價錢120蚊，仲最頂級版嘅。你睇頂級版係有3C認證，風力最大嘅，大家可以過嚟試下嗰個風力。好啦，今日嗰個視頻就介紹到呢個啦。嗰啲新產品大家中意嘅可以過嚟試下，仲大家中意我哋個視頻嘅都可以訂閱一下我個 YouTube 賬號啊，同加我嗰個微信。有咩中意嘅佢寄貨到香港俾你都冇問題嘅。仲呢間大家買緊嘢咧，都一樣要送嗰個手機支架俾大家，所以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。拜拜。從呢度華強北地鐵站 E 出口行過嚟，之後要認翻係 E2出口哦，唔可以行到 E1去哦。即係呢度係有個 E1嚟嘅，你睇。即係呢度有個 E1嚟嘅，但係 E1咧佢比較近啲，但係咧佢全個係樓梯嚟嘅，有行3層樓咁高嘅樓梯，所以我哋一定要行翻嗰個認翻嗰個 E2，之後從呢度開始。之後都要直行，一路咁樣行過去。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到一個自動電梯，都要係一路上去。
咁到呢度可以睇到22出口呢個標識，出嚟之後睇到中國移動呢個店鋪，之後一路咁樣向前行。咁在呢度呢，我哋可以睇到翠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。之後從左手邊入去，一直行落第4間鋪，記得係 D01鋪喎。咁都可以認到小光同悠悠呢個牌，